今日我好高興能夠喺恩光之聲嘅線上同大家分享信息。我哋係預備會講一連串嘅講座，咁呢個係一個系列，系列嘅名叫做生命頌讚，係喺嚟緊呢幾個禮拜一兩個月嘅時間都會同大家嚟到去播放生命頌讚。點解我哋會揀呢個名呢？因為我哋知道生命係神所賜嘅。神原來係想我哋能夠享受人生，佢俾我哋嘅生命係一個豐足嘅生命、豐滿嘅生命，係有盼望、活潑嘅生命，所以係值得頌讚。我哋要感謝神，我哋要用詩歌讚美神，所以係頌讚。我哋今日呢就會講第一講，係呢個講到係命定嘅人生。我嘅講題呢就係出於傳道書嘅。傳道書係聖經裏邊一本嘅智慧嘅文學。成書呢就係大約3000年前一段好長嘅時間。作者呢就係叫做傳道者，因為呢個作者喺傳道書嘅開始呢就已經介紹咗自己。但我哋知道佢其實就係所羅門王，佢係建築聖殿，佢係一個好有財富嘅人。所羅門係好奇怪嘅一個人，聖經講佢係一個極有智慧嘅人，佢係極有財富，佢有妃嬪有1000人咁多。所以我哋如果睇人生嘅時候呢，就會睇到人所追求嘅權利啦、財富啦、明星啦、女人啦，佢全部都有晒。所羅門佢話：我要喺一生當中要探索人生，我要更加明白人生究竟係點樣嘅。咁喺佢探索之後，佢就有一個歸納，佢就話人生係空虛嘅。好奇怪，點解一個咁有名望、咁有成功嘅人會話人生係虛空嘅呢？佢話唔單止係虛空，而且係好似係暴風一樣。咩叫暴風呢？暴風咧就好似去捉住嗰啲風一樣啦。風係冇辦法會俾你捉到嘅，咁所以就係虛空。咁佢喺傳道書裏邊一開始就講呢句説話，跟住咧有60幾次喺唔同嘅時間咧嚟到去再一次重複話人生係虛空嘅。我哋睇落去嘅時候，人生都係好似冇咩意思，好似好迷茫，好似好虛空。呢個咁嘅講法有少少似印度早期嘅印度嘅佛教嘅思想。佢話佛教嘅思想就講到四大皆空。咩叫四大呢？四大就係地啦、火啦、水啦同埋風。呢4樣嘢呢，就係今日宇宙構成嘅元素。佢話呢啲四大皆空呢，就係呢啲所有嘅嘢，宇宙所有嘅嘢，連同我哋人嘅本體都係虛幻嘅，咁所以係四大皆空。人勞碌係幾十年嘅時間，到最後好似乜嘢都冇晒，真係好似好虛空啦。今日既然係第一講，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故事，咁就比較輕鬆啲。大家有冇聽過一個俄國嘅大文豪？佢嘅名叫做托爾斯泰。咁佢又寫咗好多嘅故事嘅。人生嘅故事啊，或者細蚊仔嘅故事都好，寫咗好多嘅著作。咁佢就有一日咧，就聽到一個嘅古仔啦。佢就覺得呢個古仔係好發人心想，好有意思，讓人哋能夠明白人生係點樣嘅。咁我今日就同大家講一講呢個古仔係點樣嘅啦。咁有一日咧，就有一個人啦，咁佢就遠地咧，就翻屋企啦。走到黃昏嘅時候，佢就係經過一個樹林，就向着屋企嘅方向嚟到走。行咗冇幾耐，佢就睇到路邊有一對白骨，哇！嚇佢一跳。點解森林裏邊有人嘅骨喺度呢？咁佢都係有少少驚，咁但係都係要繼續向前行。行咗冇幾耐嘅時候，佢睇到前邊有隻獅子啊，好兇猛嘅獅子。都係一段路，都唔係話就係眼前咁近。咁佢就諗，唔知會唔會呢位仁兄嘅命運都係因為呢隻獅子所致咧？咁佢諗下，緣乜意輪到佢啊？咁所以佢一驚之下咧，
就慢慢掉頭咧就走啦，慢慢走，轉頭望一望，睇下獅子有冇追嚟。原來獅子已經追緊，所以佢就急急腳就直跑，向住嚟嘅方向就翻轉頭跑。點不知跑得太急嘅時候就行錯咗路啊！跑咗另外一條小路，跑入去嘅時候佢都唔知道，原來跑到盡頭嘅時候係冇路啦，前邊就係一個懸崖。擰轉頭睇下，個獅子已經入緊嚟啦。所以喺佢呢個時候，佢已經係驚到不得了。望一望懸崖下邊，哇，好深喎！但係好在懸崖旁邊有一啲嘅樹藤，都係好粗大嘅。咁佢就靈機一觸，就即刻就跳咗落去嗰個樹藤度，掹住啲樹藤咧，就慢慢滑落去下邊，希望可以去到懸崖下邊嚟到逃生。點不知滑得唔係幾遠，佢就向下望一望，睇到水上邊原來已經有鱷魚擘大個口等緊佢啊！哇！佢真係知道唔可以再落去啦，因為嗰個鱷魚隨時都會咬佢一啖。咁喺呢個情況底下，佢點樣呢？佢就繼續找緊個樹藤，揾一個好嘅位置。好在呢個樹藤咧幾寬大，咁佢就揾到一個地方可以坐低嘅，甚至可以挨喺度添。點不知當佢喺度休息嘅時候咧，突然間聽到有啲吱吱聲嘅聲音。點解會有咁嘅聲音呢？佢抬頭一望，哇！原來見到有兩隻老鼠，一隻黑色，一隻白色，啜啜喺度轉，一路去咬嗰個樹藤啊！佢心諗，咁樣咬法，始終會有一日咬斷呢個樹藤，咁我咪跌落去下邊嗰個懸崖嘅底，俾個鱷魚食咗。咁佢就靈機一動，不如我咁樣啦，我就搖嗰個樹藤，一路係咁搖。搖嘅時候希望嚇走咗老鼠。點不知老鼠冇嚇走，但係咧搖到喐到一個蜂巢，蜂巢裏邊有好多蜂蜜。就因為佢搖嘅時候咧，啲蜂蜜咧就滴落嚟啦。哇！有蜂蜜滴落嚟，呢個人咧就係用個口舐一舐，用條脷舐一舐，試下呢啲蜂蜜。哇！原來好甘甜啊，又可以止渴，甚至可以止佢肚餓添。咁佢就陶醉咗喺呢個蜂蜜嗰度，咁就坐喺個樹藤挨喺度，一路食住呢個蜂蜜就可以享受一下。咁佢就喺度咁樣過啦嚇，人生就係咁樣過啦。咁佢知道始終有一日佢都係會跌落下邊，因為個老鼠咧係不停咁樣咬。托爾斯泰聽到呢個故事就覺得係好佩服啊，因為呢個故事咧就寫盡咗人生。點解佢會咁講呢？原來呢個故事咧佢有幾樣嘢咧係代表咗我哋嘅現實嘅人生嘅。呢個獅子可以講話係一啲嘅壓力啦，生活上嘅壓力，呢個可以係工作上俾我哋嘅壓力啦，家庭俾我哋嘅壓力啦，好多個負擔，經濟上嘅負擔啦，各種嘅或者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嗰啲衝突啦，甚至係有啲意外啦，有啲疾病啦，呢啲咁樣嘅嘢咧，隨時都可以傷害人生嘅。咁佢呢棵樹藤又代表咩咧？呢個樹藤咧又代表人嘅一生嗰條要走嘅路啦。佢喺度可能佢係有一份工作啦，有啲嘅事業啦，有啲係喺社會上邊嘅一啲嘅建設。佢係代表咗佢嘅地位啊，代表咗佢嘅名譽，代表咗佢嘅貢獻。呢個蜂蜜就代表咗一啲嘅回報可能佢豐厚嘅薪水啦，可能係一啲人生嘅享受。咁呢兩隻老鼠又代表咩呢？既然佢又黑又白，呢個就代表咗晝夜。望一望下邊鱷魚，鱷魚可以講話代表咗人嘅年老啦，或者係甚至死亡。當我哋係咁樣明白嘅時候呢，就知道呢一個人呢，就喺呢個樹藤上邊呢，上又唔上得，落又唔落得，只可以喺嗰度等。人我哋一生就好似就係咁樣喺度等，一路等待到最後都個命運呢，就好似森林裏邊嗰個一堆白骨一樣。人生就係咁樣啦，係好冇乜出路，生老病死好似每一個人都要經過嘅，係一個困局，
係一個命定嘅人生。咁可能有啲人嘅樹藤咧就比較壯健一啲、寬敞一啲，佢可以瞓咗喺度、坐咗喺度，可以慢慢享受呢一個嘅蜜糖滴落嚟，係豐滿嘅、豐盛嘅、甘甜嘅，係源源不絕嘅。但係有啲人佢又冇咁幸運咯，佢可能係要找住好幼好窄嘅樹藤，否則佢會跌落去。而跌落嚟嘅蜂蜜咧，又係好少，亦都係唔係太甜，或者係好快滴盡，代表咗兩個人喺人生嘅際遇。當我哋咁樣睇嘅時候，無論係邊一種人，都係勞勞碌碌喺呢個世界上掙扎幾十年，到最後都係虛空嘅。咁呢個嘅作者傳道者，佢就係咁樣睇到人生。佢描述人生係虛空，係無奈，係迷惘，係冇出路嘅，係好似一個盒裏邊，人呢就困咗喺裏邊，或者係一個梧桐裏邊走咗入去，係出唔翻嚟嘅。咁呢個係命定嘅，人係冇辦法用佢自己嘅能力咧就跳出呢一個嘅框框。但好在傳道者喺呢個傳道書裏邊咧都有幾次提到咧，尤其是喺最尾結束嘅時候咧，佢話原來係有一條出路嘅，因為生命係神所賜，出路一定係從神而來。所以佢話要揾到出路咧，就一定要去到神嗰度，係要敬畏神。敬畏係代表咩嘢咧？敬畏係代表認識神啦，亦都係代表咗接納神。呢一個就係傳道者經過人生嘅探索所做出嘅結論。我哋係需要敬畏神。1000年後，耶穌基督神嘅兒子就嚟到呢個世界。我哋聖誕節都係要慶祝佢嘅降生。佢嚟到呢個世界上有一段嘅時間，佢講過好多嘅說話，但係有一句嘅說話對我哋都幾有用噶。佢話：凡信我的人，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原來信耶穌基督就能夠得到永生。呢個就同所羅門呢個傳道者所講嘅敬畏神，得着困惑人生嘅出路係相連嘅，同埋講一樣嘢。所以今日我哋就係開始嚟到探索呢個人生。今次係第一講，我哋希望喺以後嘅幾個講座當中，都係繼續會思想人生、探索人生，在當中我哋揾到一條出路。好啦，我講到呢度，下次再見。